Hello，各位好，歡迎繼續收睇我嘅動物頻道。琴日同大家介紹過呢，喺呢個旺角嘅城市森林，我終於忍唔住手啦，就買咗3隻臘八猴子樹蛙返屋企。咁基本裝備呢，就整好晒噶啦。咁轉頭就會同大家分享下佢哋平時嘅食材。好啦，去片。由於呢個時間關係呢，咁我已經做定咗一批 Good 批嘅食材俾大家分享嘅。咁呢個就係 Good 批嘅原材料啦，呢一隻啦。咁其實你用滾水100度嘅滾水1:3份量沖咗出嚟呢，咁佢大概5分鐘到就會結成啫喱嘅。咁結成啫喱之後，我就會用牙籤啦，咁啊一戒一戒咁樣就戒成一塊塊咁樣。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呢個就鈣粉嚟嘅。呢一個就營養粉，呢一隻營養粉幾得意嘅。呢一隻呢，佢好似我哋平時人類食緊嗰啲糖嗰啲水果香味呢。呢個好香噶。其實輕輕落少少得噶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係我做定噶。嚟緊佢哋可能未來呢個零禮拜呢，都係食呢啲噶啦。咁有網友會問：咦，咁你做咁多咪嘥咯？你呢啲可以擺得2個禮拜嘅啫嘛。其實呢，你喺冰格嗰度呢，呢個係可以喺冰格雪半年噶。半年啊，係啊，係好誇張噶。如果你喺普通格數呢，即係冇咁凍嘅位，其實2個禮拜係一定冇問題噶。好啦，呢一兜係咩嚟噶啦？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加咗少少鈣粉同埋營養粉。咁啊做好咗之後飲喺面啊，咁樣俾佢哋食就咁啊 OK 噶啦。其實大概個流程就唔複雜嘅。其實比我平時餵嗰啲角蛙粉糧仲方便添，因為嗰啲要猜呢都要猜成幾分鐘嘅，係不停係咁猜。但係呢一個就唔使嘅，就純粹係俾佢凝固擎乾咁，跟住你需要嘅份量計好晒，跟住就整出嚟咁樣，又可以擺翻個雪櫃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